我唔理你買咩價都好啊！我哋公司咧俾7萬蚊，7萬啊！大家聽清楚啊！真係實打實攞翻啲現金啊俾業主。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Nico。咁Nico 咧就好耐都冇見到大家啦。咁其實呢段時間咧就其實都發生啲嘢嘅，因為上條片咧就可能即係踩到開發出條線啦。咁人哋已經係要求我錄咗假條片噶啦，喺公司施壓俾我啦。咁亦都係有同行啊，有開發商啊啲嘢，因為成交太多啦嘛。咁有啲嘢咧就人哋唔俾我去曝光咁多嘢。咁當然啦，大家都聽過就算啦，大家都知道咩回事噶啦。咁Nico 咧就經過呢幾個時間嘅沉澱啦，其實都諗過好多嘢嘅。而家咧就係公司咧就決定咧就支持我去堅持去做呢條路，幫到大家去避慳，去講啲真話俾大家聽。咁咧今日咧我就嚟到感受國際花城嚇，我相信而家咧有90%香港人其實都知道呢個盤嘅叫中山坦洲嚇，係臨近珠海嘅樓盤。咁呢度屬於坦洲嘅北邊。咁你見到咧，目前嚟講咧就好多已經係住晒嘅，呢度位置好多嘅業主已經住晒收晒樓㗎啦。咁而家咧就Nico咧嚟呢度今日咧係因為啱有業主過嚟呢邊辦手續，咁你攞呢個文件袋都係幫佢簽約嘅啫。咁我哋順便咧今日咧係幫攞埋即係公司攞啲錢過嚟咧，俾翻嗰啲業主，同埋咧3間嘅。咁呢個盤咧，我同大家講清楚嚇，我唔理你買咩價都好啊，我哋公司咧俾7萬蚊，7萬啊！大家聽清楚啊！咁我哋唔講咩裝修券啊、家私家電呢啲嘢咧，其實呢啲所有嘢都好啊，都係開發商送嘅，同我哋公司係冇關係嘅。即係我唔論你揾邊個 agent 買都好，其實呢啲都係一定有嘅。只要開發商有，佢一定俾你，係直接攞錢俾大家睇啊！嗱，今日咧我約咗業主過嚟嘅啦，咁我哋咧就一路咧就真係實打實啊！攞翻啲現金啊俾業主，因為由於咧就轉賬有限，咁咧等我哋啲卡已經轉爆咗啦。等一陣咧Nico咧會去銀行將啲錢存翻喺銀行。咁我哋咧就今日咧就都係順便拍條片俾大家睇嘅啫。咁等一陣咧我會同大家介紹下呢個盤嘅情況啊。我哋開片。而家咧我係感受國際花城嘅湖中央嚇，咁係大家去望下。咁佢喺呢一帶嘅鋪位同個入住率其實好高嘅。咁我大概數下已經收到樓嘅情況下其實有60%以上嘅入住率。咁其實好多人香港人選擇喺呢度置業買樓嘅原因好簡單嘅，就係交通方便。點解佢話交通方便咧？因為佢哋係返香港嘅情況下咧，就有車返香港方便，門口就有㗎啦。咁門口咧其實係暫時嚟講班次冇多，長日一到星期5咧有一班車返香港嚟回啊。咁星期6日咧佢嚟回咧就可以去到2班車次啊。咁日後如果隨住嘅入住率高咗之後咧，增加佢嘅班次嘅。咁第二點咧就呢個園林個設計咧，其實環境好舒服嘅。相當你住喺呢度嘅情況下咧，就相當於喺公園入邊，你屋企就係有間公園喺入邊散下步、跑下步啊、釣下魚啊，其實呢啲好舒適嘅。仲有就係呢個盤咧，成個配套咧已經成熟咗噶啦。因為國際花城到目前為止有10年嘅開發時間噶啦，大多數咧就係珠海人買嘅開始，後期港珠澳大橋通車之後咧，就好多香港人都好中意選擇呢個項目。係點解咧？因為佢係坦洲唯一一個有湖景嘅樓盤啊。咁成個盤咧就叫千畝大盤。咁個缺點有冇啊？咁Nico同你講講，缺點絕對有。第一個咧，呢個盤咧就啱啱講過係千畝大盤，咁量大咗情況之下咧，即係以後你嘅流通性咧會差啲。第二點咧，佢呢個盤咧，佢個收樓時間咧，就目前嚟講下對呢啲急住入住嘅業主其實唔友好嘅。而家買下最快嗰一批都係明年嘅年底收樓。咁你有啲人問我Nico，呢個盤會唔會爛尾嘅？呢個地方已經開發10年㗎啦。咁其實咧，開發商萬捷地產咧，目前嚟講下個財務情況咧係良好嘅。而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都揼升都係喐緊工嘅，其實進度係冇拖慢嘅，一定會準時收樓嚇。咁佢咧個好處咧，成個坦洲嚟講咧係價錢係有優勢嘅。而家係賣緊成個盤係大概1.2萬出頭就有交易㗎啦，有成交㗎啦。嗱，如果你買間89方嘅3房2廳2衛嘅面積，咁總價係80幾萬嘅情況下，
咁你一間首期已經4到5萬之間啦，咁月供3000幾蚊啦。咁如果你買得呢個單位嘅情況下咧，我公司講咗啦，直接俾翻7萬蚊俾你。咁換句嚟講，你唔首期唔使俾之外，你仲有幾萬蚊攞，咁你自己供30年啦，3000幾蚊一個月。嗱，其實大家都知道呢幾年其實好難嘅。咁Nico今時咧同大家做回贈服務咧，即係線上服務咧，都係因為公司嘅發展需要，希望咧就長做長有。咁我哋唔係做一次性生意㗎嚇。咁揾下Nico咧，即係有需要嘅情況下想睇樓嘅，我哋公司都係派車嘅，免費嘅嚇，唔收任何費用嚇。咁都係包食嘅，同大家條件一樣嘅啫。咁只不過我哋返嘅即係回贈嘅金額咧，可能嚟講咧會得罪好多同行啊。如果大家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話咧，亦都可以 share 俾身邊有需嘅朋友咁亦都係點個 like 支持下。嗱，而家廢話唔講啦，我哋直接去現場睇。咁現場咧就大家講清楚嚇，呢度係異地用板間嚇，冇實體樓睇嘅嚇，因為而家仲建緊嘅。咁我哋去異地用板間睇個戶型係1比1嘅，好冇？咁我哋出發。嗱，而家我哋咧到咗呢個用板間89方嚇，佢呢度寫住咧係2房2廳2衛2陽嚇。咁大家入去睇下，知道就係咩回事？點解唔係3房2廳2衛啊？入面望下先。咁我哋大門一入嚟之後咧，呢個位咧啲全部配送嘅入門嘅電子鎖啦，呼叫嘅系統嚇。咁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係有一個做鞋櫃嘅。咁其實呢個開發商嚟講咧，佢就送咗全屋嘅大禮包、物品嘅清單全部全送㗎啦。咁每次嚟講咧，你就買呢度咧就拎包入住就得㗎啦。空調窗簾床嗰啲嘢，你都唔需要再買㗎啦。價值5萬蚊。咁我哋再入嚟之後咧，我哋右手邊咧就有一個餐廳係一個長方形嘅餐台就得㗎啦。圓形嚟講咧就會窄少少，到時唔好錯。咁去到呢個位置嚟講咧，個廚房咧就腰字形嘅廚房，咁佢個洗手台咧就係兩個嘅，2個洗手台分析㗎嚇。咁呢個位置咧就擺唔到2面冰箱㗎啦，只可以擺單面冰箱啊。咁我哋而家咧行到呢個位置咧，就你屋企嘅客廳，咁一家人坐呢度咧就細又細座啦，細間坐呢度幾溫馨嘅感覺啊。咁電視機咧，大家都可以擺翻一個65寸嘅電視，都絕對冇問題嘅。咁個露台呢個位置嚟講咧，佢係用板異地噶嘛，咁露台嚟講都算夠大嘅，比較大啲89方我做咁嘅露台，其實都幾開揚嘅。咁而家買緊啲咧就係南向同北向，咁北向咧就望住嘅湖景嘅，南向望沿南大家都清楚啲咁行入嚟之後咧，呢個一個叫走廊通道咁呢個係洗手間呢個叫客位都全部包晒㗎，你見到所見即所得呢啲產品都全部係配晒嘅。咁而家我哋行翻出嚟之後咧，佢左右咧有2間房個兒童房都得咁其實我哋望到咧呢個房咧，其實都幾開闊下嘅。咁全屋咧全部有晒飄窗㗎，大家去利用下去擺啲嘢去做個櫃仔都得㗎。咁呢啲衣櫃咧就開發商全送㗎啦當然啦，佢未必係送呢一隻可能就其他款啦，因為肯定會有俾你嘅。咁個床咧床墊全部送晒㗎啦大家去望下。咁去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咧呢個主廁嚟㗎。咁到時呢個位置咧係有門嘅，因為而家係用板間，出日開發商係唔裝嘅。到時交樓俾你嘅時候咧係有個門俾你嘅。咁入邊咧你見到咧就一定會配晒俾翻你㗎啦咁我哋行到呢個位置咧，就主人房嘅主套嚟嘅。咁我望到咧就衣櫃、床頭櫃都有嘅。咁你見到啲牆紙咧，到時係冇嘅，係白色297即係統一嘅，開發商統一嘅。咁我哋行翻出嚟之後咧，我行出嚟嘅左手邊咧，呢個咧有一個細房嚟嘅。咁我講個細房啫，其實開發商係講陽台。點解咁講咧？你去望到咧，佢報建嘅時候咧，呢個係做室內嘅房間房間冇得咁細嘅嘛，係咪先？咁開發商咧就將呢個陽台佈晒之後咧，變成一間房。咁咧到時交付嘅時候咧，俾翻你嘅時候咧，就係咁嘅樣嘅。
呢度唔封窗嘅，唔幫你封嘅，到時你自己揼翻得㗎啦。嗱，呢個戶型咧就係呢個樓盤入邊嘅銷型之一，因為門檻低，總價低咁首期亦都好低，月供亦都好低咁你同呢個攞嘅着數咧亦都好高因為你唔理你108方好，89方好，135方都好，都係俾7萬蚊咁我哋係隔離睇翻另一個戶型108方嘅戶型高。嗱，我哋而家嚟到108方戶型都係逆銷戶型之一可以望做到3房2廳2衛3個陽台大家入去望下先。咁我哋望到呢個門咧都係一樣嘅，有交標嘅咁入嚟之後咧，呢個有一個我哋叫報建嘅做陽台嘅陽台。咁你見到咧呢個位置咧寫住室內因為佢到時報建嘅時候呢個做房間嘅。咁呢個位置咧，亦都一樣嘅做陽台嘅咁到時交俾你之後咧，佢 book 咗之後咧，成嚿係俾咗你嘅。咁個交付標準咧，同89方個戶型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行到呢邊之後，一出嚟之後咧，呢度係雙陽台，南北雙陽台對流嘅。咁我哋望到餐台同餐廳一路之隔係對面咁呢度位置有個廚房，呢個廚房咧比89方就大好多噶啦。咁你去望到咧，成個冰箱咧，肯定係做雙開門嘅冰箱，咁啲洗手台咧同嗰啲材質都係同到時交標都係一模一樣嘅咋。咁上面啲櫃嗰啲廚房啲櫃灶嗰啲抽煙機全部齊晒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一個生活陽台，你可以留一間用嚟晾衫，有一間用嚟欣賞成個國際花城嘅園林同埋嗰個湖景同埋個湖景咁個廳咧就大家望到咧係好開闊嘅，呢個唔使講啦。哪怕你擺間75寸電視都可以做得到嘅。咁陽台嗰度咧就真係好舒服，真係好舒服咁長嘅陽台大家係望到你呢度咧哪怕屋企有小朋友咧點玩都得，冇問題嘅。咁成個露台如果高層嘅話咧，就絕對係好開揚嘅，成個景咧係冇遮擋嘅冇遮擋嘅。如果買嗰啲北向嘅湖景係冇遮擋嘅南向嗰度咧係望園林嘅，南向望園林嘅咁我哋咧行到呢個位置嚟講咧，可以見到咧呢個客位嚟嘅，你望到咧全部係到時交付係俾你嘅咁都比較舒適度比較高。咁我可以望到咧，呢個係一個兒童房嚟嘅，設計咗兒童房嘅咁到時咧，你自己去設計咯，因為到時交俾你嘅瓷磚牆面啲床全部開發商都有送㗎啦。咁呢個咧就一個都係多一間房出嚟，呢個房咧就連埋個露台。咁你平時嚟講咧，就相對嚟講比較開揚啲，因為佢係玻璃門嘛。咁到呢個位置咧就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你可以留一啲主人房。主人房咧廁所咧，其實唯有覺得我個人覺得唔好咧，就係呢個廁所係對住個床嘅。咁對我嚟講咧，其實我有啲就計嘅。咁其實開發商都知道係唔好嘅，所以開發商咧佢將個衣帽間咧嘅設計喺呢個位置你哋望下。咁咧呢個咧平時換衫嘅時候咧，呢度可以拉嘅，可以拉嘅咁瞓覺都可以拉嘅咁變成咧你從風水學嚟講咧，廁所同床咧唔會對沖。咁到時咧啲飄窗啲嘢位咧，因為有啲開發商咧係 book 咗飄窗嘛，呢個飄窗 book 唔到嘅，因為佢呢度下邊係空調機位嚟嘅。咁我等陣咧就今日呢個國際花城咧呢個盤咧就已經係冇啦，已經睇晒㗎啦。咁仲有兩個戶型咧，就我哋下次咧再同大家影啊。咁今次咧我哋到而家為止。嗱，今日咧就盤就睇晒啦，戶型都大家都好清晰㗎啦。咁Nico 咧今日咧就仲有一條 tips 俾大家嚇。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呢段時間咧 YouTube 上邊咧好多有回贈嘅服務啊嚇。咁真假啦，有啲收到錢，有啲收唔到錢啊。咁點解收唔到錢咧？我今日Nico 咧就教下大家點樣保障翻自己嘅利益。咁其實大家同嗰啲公司簽合約嘅時候咧，要留個心眼。咁我哋咧就係咁樣情況嘅。我哋咧所有佣金所有嘅現金都好，唔係直接通過開發商嘅嚇。開發商係對接平台嘅。咁可以理解就係叫軟件叫貝殼叫平台公司，咁對接開發商嘅。咁我哋作為 agent 嚟講咧，我係對接呢個貝殼公司嘅嚇。咁所有佣金都係佢哋打翻俾我哋嘅嚇。咁有啲合同會寫清楚，收到開發商幾日嘅錢有幾多先要打翻俾你嚇。
咁有時候咧呢啲好難拗嘅，捉屎塞嘅啫，好難拗嘅咋。咁有時打官司係打唔贏嘅。咁其實點樣做去保障翻大家咧？第一個你要同合約時間咧入邊，第一個睇邊個公司，第二個咧睇法人。法人是否係呢間公司嘅老闆？第二個咧，我希望大家咧就買樓嘅時候咧，要對翻嗰個 agent 個 sales， 咁攞住個身份證同你簽個合約。咁公司簽一份，個人簽一份。個人咧就呢個 sales 簽一份，即係同應承你返幾多錢嘅呢個人同簽一份。第二個咧就公司簽一份，要公章冚晒公章咁費事到時係踢波玩下 A 玩下 B 阿 B 又玩下 A 到時你唔知玩邊個。咁最好咧就你買嘅時候咧就縮短時間，盡快收錢，唔好俾佢拖拖得越耐咧對你嚟講係唔一件好事嚟㗎咁我哋就今日到呢度㗎啦。如果今日覺得Nico幫到大家嘅話咧，我希望大家點翻個 like 支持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